大家好，我係添神。咁上次就同大家講咗，我又喺鞋網買咗6張卡，咁有一張取消咗，而家就係5張卡。咁我係第一次喺鞋網買 Wall 卡嘅，之前都淨係買 PSA 10嘅啫。咁而家咧就買咗2張 Wall 卡，咁啊同埋有啲係 PSA 啦。咁而家開俾大家睇啦。就係呢包。就係呢一沓，3張 Wall 卡，2張 PSA 10，咁一齊睇下 Wall 卡先啦。呢張都係 Keldeo，之前買咗張 PSA 10噶啦。咁因為我買呢張卡嗰陣時咧，PSA 仲未更改個政策嘅，我係諗住鑑定，因為我真係比較鍾意呢張卡。咁而家就再諗下先啦，因為佢個 condition 都真係幾好嘅呢張卡。第二張咧就係 SR 嘅隱蛙啦 ，M4 嘅。咁呢張個 condition 都幾好嘅，呢張咧都可以攞到 PSA 10嘅。之後就係 M4 嘅呢隻唔記得咗叫咩蛙嘅 AR， 咁就都係一樣啦，個4邊靚啦，張卡可以攞到 PSA 10啦。咁我係其實想玩佢個進化鏈嘅，即係連號 PSA 10咁樣。好啦，呢張蒼艷人鬼 SV8 嘅 AR， 其實呢張我有噶啦，但係因為你知 PSA 改咗政策咁啊，冇晒嗰啲 TCG bug 啦，即係冇晒嗰啲平 plan 啦。最近連 value 都取消埋，暫停埋。咁我就呢啲比較平嘅卡咧，直接買 PSA 10算啦。因為呢張我本人都幾鍾意嘅。最後一張君明月啦，咁呢張就純粹我自己個人喜好啦。咁SAR， 我覺得係即係個構圖我係幾鍾意嘅呢張，所以就買咗呢5張卡啦。就係呢5張卡啦。好啦，咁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開畀大家睇咯，拜拜。